發生咩事啊？喂，不如唔得，係我報警啊，不如。係咯。啊，咁緊張啊今日睇面試喎，我都係喎，一陣間入去喎，我有少少緊張，我點算好啊？我都緊張啊，啱啱畢業咋，睇個樣都好似20零30零啦。2,000 years later。鄭柏雲可以入嚟啦。OK，咁我入去先喎。好。清楚啦。你簡單介紹下自己啊。咁我叫鄭柏雲啦，我曾經有個8年嘅工作經驗啦。多謝嚟到今日面試啊。可以走，唔該。面試成點啊 OK 啦，OK 啊。一陣間到你咯，係啊，加油啦，加油啦！羅張鑑可以入嚟啦。到你咯，追上你啊，加油！好啊。呢個係咩事？記錯。你簡單介紹下自己啊。兩位面試官好啦，我就叫羅張鑑啦。我啱啱從呢個衛先 U 畢業嚟你哋公司嚟面試啦，我都係第一次嚟你哋相關公司嚟做面試呢啲嘢嘅。多謝嚟到今日面試啊。坐低啦。多謝你。面試完咯，啱啱點樣啊？唔錯啊，兩位老細人都唔錯，就係有個老細唔點應我咯。哦，我啱啱都係咁樣啊。邊位老細啊？阿張老闆。哦，係啊。張老闆唔點應你，係我係你老闆唔點應我咯，可能我問題我都唔好知。哦，好啦。嗱，經歷咗佢哋兩個面試咧，我就覺得阿柏雲咧就比較適合我哋嘅，因為佢經驗充足啦，可以快速適應我哋公司咯。但係我覺得真係唔係你咁講嘅，你睇下佢阿鑑啦，名牌大學衛星 U 畢業喎。唉，就算佢係名牌大學衛先畢業，但係佢冇入到社會去做過嘢，冇乜咁多經驗。我哋公司邊個帶佢做嘢咧？而家呢個環境時勢咁差，經濟真係唔係咁講，佢高科技人才係我哋而家最需要嘅嘢，同埋佢而家先20歲，啱啱大學畢業出嚟，佢啲思維好新㗎。我知你想講乜，但係咧，佢係學歷喺我面前，只係一張廢紙嚟啫嘛。我需要係咩啊？係需要實際嘅，大佬。我知你嘅理想係咁嘅，但係咧，呢個理想係唔可以帶領我哋公司行入未來咯。佢啲經驗有咩用啊？佢啲經驗已經過時啦。過時？個人類真係咁出嚟，竟然行翻嚟㗎？你講過時？係啊。真係夠啊！我認咗佢好耐啦，咁多年嚟，你喺我身邊度幫我哋做嘢，你做咗咁多年啦，就係靠呢個高學歷啊，先做到呢一個位㗎。我都知啊，佢以前唔係高我哋啊，我真係靠我自己嘅努力，唔係靠經驗行呢個位嘅。會發生咩事啊？好似好大鑊。喂，不如唔得，係我報警啊，不如。係咯，去行啦。我投資先收到收到呢一個啦。啲人會參與時好緊張，因為一陣即係打人就死我陣間。係有聽到好大聲。係咯。我就你拿一套同呢兩位先生錄口供，我又會睇咩情況。好，你大講下發生咗咩事？咁啱啱我哋兩個嚟呢間公司嚟面試㗎，咁之後咧佢出完嚟咧，過咗一陣間，佢入邊就唔知做咩無啦啦就發生啲喺度鬧交嘅聲啦，跟住同埋啲好似嘈啊啲嘢跌咗落地嗰啲聲咯。好，如果冇咩事嘅話，你哋兩個開走先。好嘅，唔該晒，好唔該。你下，兩隻冷靜，兩隻冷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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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冷靜。發生咩事？張生、李生，兩位都冷靜一下。依家你呢個房型講嘅9層，等我哋睇下情況。老闆咩環境啊？啱啊，阿 Sir。
呢兩位先生頭先情緒太激動，啱啱先陪佢哋落嚟打啫。好，咁你帶李生嗰邊傾下，嚟張生呢邊。Yes sir。阿 Sir，我同阿張生咧就係朋友嚟嘅，我哋咧同一間公司嘅老闆啦。今日嚟面試咧兩位面試者啦，我就比較滿意其中一個咧比較經驗多啲嘅，佢就比較滿意一個咧就經驗少啲，但係佢學歷高咯。我都明白佢係為公司着想啦，但係咧我哋而家公司嘅情況幾急嘅，職位都有限，但我希望有一個經驗多啲嘅人可以幫到我哋公司嘅未來啊嘛。但係我因為就係咁唔理解對方啦，次而從教咯，係咯，之後再喐手。其實成件事咪就係咁咯。好，明白，而家明白咗成件事情啦。咁你而家仲有冇啲咩不滿或者需求？其實我就係想佢認真咁聽下我講嘢，佢接納我啲諗法。好，咁等陣我同個伙計傾一傾下，然後俾一個好嘅方案俾你。明白嘅，李生。咁我哋身為警務人員，需要做嘅係市民嘅配合。咁頭先聽你嘅對話當中，都會明白到你嗰啲嘅不滿啦。所以等下我哋會同另一個阿 Sir 了解嘅情況之後，會俾一個良好嘅解決方法嚟。好啊，唔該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唔使。潘仔，而家件事已經了解晒啦，咁呢個交俾你啦。其他伙計有邊有少少情況，我而家過去睇下先。好 ，Yes sir。嗯。首先請你哋過一過。詳細嘅情況咧，頭先已經同另一位伙計了解清楚啦。兩位嘅觀念同埋佢嘅情況咧，我都已經了解好清楚。咁你哋始終都係想讓公司有好嘅收益同埋有好嘅利潤。咁我可以建議你兩位面試者都可以請翻嚟。咁樣一位面試者學歷高，一位面試者經驗充足，可以互惠互利。咁樣都可以有效你哋公司有良好嘅未來同埋發展。咁其實我都有唔啱嘅，我認為佢比較固執啦，但係仔細諗，佢都係為公司嘅未來着想啫，係我錯，對唔住。其實我都有唔啱嘅，你都講得啱。其實經驗都真係思想其實有啲重要嘅。兩位都請集翻嚟都其實唔係好可能仲會有啲幫助添。你係咪神經啊？